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教大家整一個收視率非常之高，但係咧都幾容易整嘅鮑魚冬菇荷葉飯嘅。唔好俾個名嚇親，其實咧幾簡單下嘅。即刻開始啦！做呢一個荷葉飯最緊要嘅咧就係荷葉啦，咁啊呢一個荷葉咧我就喺街市度買嘅，咁啊但係未必一定喺街市度買到嘅喎，可能咧你屋企附近嗰個雜貨店啊都可能有得賣嘅，咁啊最緊要你自己揾下啲乾荷葉啊嚇，咁啊買到翻屋企咧，我哋就要處理下佢嘅，咁啊兩個步驟嘅啫，一個咧就係浸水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烚下佢嘅，非常之簡單 ，OK， 咁我哋咧就要浸咗個荷葉先。嗱，大家望下，我咧就已經係浸緊佢噶啦。咁呢一個荷葉咧，我哋大概要浸佢30至到40分鐘到啦，咪由佢咧喺個水入邊浸。咁如果咧個荷葉你發現，咦咁極都浮喺面喎，咁你揾一個煲蓋啦，咁樣或者一啲重嘅物件咧，擲一擲佢，等佢咧完全浸喺水入面。OK， 咁我哋而家浸住呢個荷葉先。好啦，咁啊浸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做啲切切剁剁嘅嘢咯噃。好啦，咁啊今次咧我就用咗冬菇啦，仲加咗啲蝦乾啦，咁啊同埋咧有啲罐頭鮑魚嘅 ，OK， 咁呢個唔好搞住。咁呢一個冬菇同埋蝦乾咧，我哋一定要浸咗佢先嘅。冬菇咧，我哋要浸大概咧1個鐘頭啊，浸到佢腍為止嘅 at least OK。跟住蝦乾咧就反而唔使浸咁耐喎，我哋浸佢大概10分鐘。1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倒走咗啲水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嗰啲蝦乾嗰啲味咧就會浸到冇晒嘅嚇。OK， 好，咁我而家處理咗個冬菇先。冬菇剪咗個丁，嗱啲丁咧我哋就唔好抌咗佢啦。咁啊，但係呢啲硬嗰啲位咧，我哋就可以切咗佢。咁啊，留翻嚟做咩咧？煲湯啦，甚至乎咧你可以用嚟炒翻飯都得嘅嚇，冇所謂嘅。好，切咗佢。我哋咧其實咧就將佢切粒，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哋咧就將佢切咗條先啦。好，然後一切粒啦，咁啊大概咁樣嘅 size 就 OK 噶啦。All right， 好啦，咁啊切好晒啲冬菇粒粒咯噃，我哋咧就切呢一個蝦乾啊。好，蝦乾經已浸咗水。嗱，咁啊 up to 你啦。咁啊蝦乾咧，其實咧我就細細啲切一半就得噶啦，因為咧切到好細咧，又好似蝦米咁，我又唔中意喎。咁要俾人睇到你用咗蝦乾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我大概咧就切到 OK 1寸長長地咁樣就算啦。打斜咁切咯 ，OK。其實咧呢一個荷葉飯咧，我覺得係用乜嘢料都得㗎，係即係今次我就用咗呢一個鮑魚冬菇蝦乾，咁你下次可以用鮑魚臘腸冬菇嚇，又或者乾瑤柱臘腸。隨便你嘅啫，冇所謂嘅。我覺得你自己中意就得啦。不過唯獨是乾瑤柱咧，浸隔夜嘅要，仲要攞去蒸啦。蒸完之後咧，再去炸一炸嘅，咁先香㗎。咁啊睇下你自己想唔想做呢樣嘢啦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切好晒啲蝦乾之後咧，我哋就切鮑魚咯喎。好，鮑魚我哋咧就用呢一個罐頭鮑魚啊，咁啊梗係啦，冇揾自己笨啊嘛。你揾新鮮鮑魚或者揾乾鮑嘅話咧。新鮮鮑魚又要拆啊、剩啊咁樣，個味道又唔係太好啊。乾鮑咧又要之前攞去浸啊、發啊、煮啊咁樣。咁我覺得咧荷葉飯咧就唔值咧去用咁多功夫嘅，因為咧其實係易整啫嘛。仲有一樣好處咧，用罐頭鮑咧就係你可以用嗰個汁咧落埋嗰個飯嗰度嘅，咁個飯咧就會更加香啦。OK， 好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個鮑魚汁咧，我哋要分開咗佢嘅。好，攞咗個汁先，跟住切一切佢，咁又唔好切得太細啦，因為我哋又想人哋咬到嗰啲鮑魚係咪啊 ？OK， 又或者有啲人咧中意，我咧中意用多啲鮑魚啊，我唔切得唔得啊？咁樣。冇所謂㗎，唔切咁你一陣咧整個荷葉飯咧個鮑魚咧就要喺面㗎啦。咁但係點可以擺到個鮑魚喺面咧？我轉頭先話俾大家聽啊。好，鮑魚就切好啦。咁啊其實咧基本上你切切剁剁嘅嘢咧經已搞掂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已經浸好咗嗰個荷葉啦，而家咧就要烚一烚佢嘅嚇。OK， 好，咁啊呢度咧。有2塊嘅，然後我哋撳一撳佢啦嚇，唔好太大力 ，OK？ 因為咧而家浸咗啲荷葉之後咧，佢哋咧會可能易爛啲嘅，烚一烚佢啦，咁啊再整佢腍啲咁一陣咧，
包起上嚟咧就易好多啦。烚咗之後咧都會衞生啲啊嘛，話晒我哋都包住我哋啲飯去，咁所以咧我哋都要做呢一個步驟㗎嚇。好啦，咁啊大概烚咗佢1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攞翻起嚟啦，揈一揈啲水，跟住放喺個廚房紙上面 ，OK？ 咁你會聞到啲好香嘅荷葉味㗎嚇。跟住你要揾另外一啲廚房紙咧，再輕輕咧索一索嗰啲水去嚇，跟住咁樣煎一煎，冚一冚 ，OK？ 咁你成層嘢咧就可以放埋one to corner 咁一陣咧先至攞去包飯啦，咁啊由佢咧索一索啲水嚇 ，OK？ 嗱，去到呢個時候咧，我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其實荷葉飯咧，只不過係一個炒飯放咗喺一個荷葉度去蒸佢嘅啫。只係咁嘅啫，係。其實你知唔知㗎？我細個嗰陣時咧，就成日都以為咧荷葉飯係喺個荷葉度蒸出嚟嘅，真係覺得哇！所以我每次食親荷葉飯都覺得好勁啊！哇，點整出嚟嘅？How？ 即係點樣包住出嚟？點樣整出嚟？我覺得好 amazing 啊！成件事。所以話點解荷葉飯咧，其實都唔係難整咧，就係咁樣解咯。你只不過係要將個炒咗個飯放落個荷葉度蒸咯，好嘛？我哋而家開始做噶咯喎 ，OK？ 不過我哋整之前咧，我哋都要預備定一個汁係做嗰個冬菇嘅，就係呢個啦。呢個汁咧就有啲蠔油啦、糖啦同埋水喺入邊嘅。咁你之前稱定佢放埋一兜，要煮嗰陣時撈佢咁就 OK 噶啦嚇。好，開個火，燒熱咗個鑊啦。咁我落少少油啦，跟住放啲蝦乾落去。用呢一個中慢火咧，咁啊慢慢爆香下佢啦嚇。咁啊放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就中意由佢咧煎一煎，咁啊煎佢即係大概3秒到啦嚇。咁啊 OK 噶啦嚇。好，爆一爆，完事起翻佢，用翻呢個鑊，不用洗啦，因為咧我哋中意嗰個味道咧喺度嘅。咁啊開翻咧中火啦，落翻少少油，冬菇。好啦，跟住咧搞好咗啦，我哋可以放落去咯。跟住咧轉細火，即係細偏細啊嚇 ，OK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就想喺個鑊入邊咧，將嗰啲冬菇咧煮一煮佢，等啲味咧入一入佢嘅。我哋煮到咧啲水分咧大概乾到差唔多7-8成到，我哋就叫做 ready 噶啦嚇 ，OK。咁我哋由佢喺度煮一陣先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啲水咧都已經冇咗7-8咯噃，咁我哋可以咧搞一搞佢啦。嗱，係啦 ，very nice 呢一個，可以熄火咯。我哋咧將嗰啲冬菇放埋落嗰個蝦乾度都冇所謂啦。洗鑊炒飯，好，咁我哋準備炒飯啦噃。咁啊，你要預備嘅嘢咧就係雞蛋啊。呢度咧有3隻嘅，我哋咧就要發一發佢先，唔可以個鑊面前搞啦。倒咗落去咧就唔係太好啦。好嗱，個鑊咧我哋已經係燒緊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咧炒飯咧，其實我成日覺得咧開頭嗰陣時就唔好燒得太熱啊個鑊。咁啊落油啦，跟住咧我就會落我啲蛋㗎啦。即係假如果你唔中意落咁多蛋嘅話咧，冇問題㗎，淨係落蛋黃都得㗎喎。2隻蛋黃咁啊撈咗你啲飯度先，跟住咧先至炒。呢一個咧另一個方法嚟㗎嚇。而家呢一個咧就係最簡單個方法嚟嘅。OK， 好，擺啲飯落去，跟住咧我哋就要撳一撳佢，然後咧炒㗎啦。而家個火咧就係中火啊，兜勻咗之後咧個火咧可以較中大火大少少。OK， 好，然後我哋會做一樣嘢咧，就係落翻少少味落嗰個飯度，我哋要落啲咁多雞湯，唔好一次過落晒，分開落。OK， 而家咧個火咧我再較大少少啦，因為咧我哋要炒翻乾佢啊。好，第2轉。嗱，我哋咧都要兜耐少少時間，等佢咧乾翻身咧，先至好放啲雞湯落去。嗰個感覺咧少少似呢個做意大利飯，不過咧我哋今次就只不過係想攞個味啫，我哋就唔會話倒太多雞湯落去嘅。OK， 好，最後一次咯。好，個火咧可以較翻細少少啦，中火。原因咧，因為我哋要放我哋啲煮好咗個材料啦，我哋咧放個冬菇啦，同埋咧嗰個喺底嘅蝦乾，我可以放埋啲鮑魚嘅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兜下佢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啲鮑魚汁逐少放 ，OK， 因為啲鮑魚汁咧都係鹹嘅，我哋要小心啲啊，唔好放太多。
好。嗱，落咗第一次之後咧，我哋一定要試下味先嘅，因為咧你可能嗰個味道已經夠你用㗎啦。我可以落多少少，繼續 keep 住係中火 ，OK？ 嗱，記住你要留意咧，每一個罐頭鮑魚咧，嗰個汁咧，嗰個鹹度都唔同㗎。咁所以咧，你一定要每一次落完都要試一試味嚇。好，熄火。嗱，呢個味道咧我就夠㗎啦。咁啊，假如你覺得嗰個顏色咧，我慣咗睇嗰啲深色啲㗎，冇問題。你炒嗰陣時咧落少少老抽 ，OK？ 我自己咧就唔中意，我想見翻到啲飯，我唔使太深色嘅。咁我呢一個咧，我自己覺得 very good already，OK？ 咁而家咧，我哋將佢放落個兜度先。炒完個飯，咁我哋可以將個飯咧放落個荷葉嗰度咯喎。好，嗱，我哋咧準備定一個兜先。跟住咧，我哋頭先嗰啲荷葉啦，嗱啲荷葉本身咧，我哋可能咧要修葺下嘅。嗱，你見到呢啲爛嘅話咧，我哋一定要剪走咗佢先㗎嚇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你啲荷葉真係咁碎嘅話咧，一陣咧會落咗落個飯度，咁就唔好啦。OK，嗱，剪咗呢一塊咧，我就咧就放喺入邊㗎啦，見唔到人嘅。好啦，外面嗰塊咧就會放先嘅。好啦，呢一個咧就係外面嗰塊啦。咁佢咧本身咧就有個兜咁樣噶嘛，即係好似個兜嘅形狀咁嘛。咁我哋咧唔好開晒啊，一開咧就爛噶啦。我哋咧自己接個半面，咁然後我哋咧都要收一收呢啲位啊。呢邊咧又 OK，咁我又覺得 keep 翻佢本身嘅形狀就得啦。呢個就係外面嗰塊，呢塊就係入邊嗰塊，同樣地唔好開晒佢。嗱，點解我哋用兩塊咧？因為我哋驚一塊咧會爛啊，我就唔想嘅。同埋呢個味道咧係會濃少少嘅嚇。好啦，我哋咧攞翻呢個兜啦，放喺度，輕輕撳一撳佢 ，OK， 一路托側邊啦，然後用個手撳中間，俾翻一個兜嘅位置佢 ，OK， 就係咁啦。嗱，頭先講過咧，如果你想啲鮑魚喺面度見到嘅話咧，嗱個道理好簡單嘅啫，你就放嗰啲鮑魚先。一嚿嚿鮑魚就放喺呢一度，臘腸啊咁啊放喺呢一度，因為咧呢一個咧係會反轉嘅 ，OK？ 反轉咗之後咧，咁就好靚仔噶啦。嚟咯，我就唔做搞咁多嘢啦，我就將啲飯咧就咁放落去，哇，已經好香啦，我覺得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包好佢咯。我哋咧包一邊先啦，然後另外一邊好似咧順時針咁樣接翻好啲葉 ，OK？ 然後箍一箍佢喺個底度，咁咧就包好個荷葉飯噶啦，跟住吸蒸時間到啦，我哋咧就要用一個蒸籠咧去蒸呢一個荷葉飯嘅。不過咧，請大家咧就用你最熱衷嘅一個心情咧，就同呢個蒸籠咧講聲拜拜先，因為咧你睇下佢跟咗我好耐噶啦已經，今次咧佢應該係最後一次同我蒸嘢噶咯。佢蒸過好多嘢㗎都，蒸過餃子啦，蒸過缽仔糕啦，小籠包啦咁樣，哇，蒸過好多嘢。咁啊，呢一個咧要退役㗎啦，我要買個新㗎啦，係。多謝你啊，龍龍。好，做嘢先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咧將呢一個蒸籠放喺度啦。咁啊，然後咧小心翼翼地咧，我哋就將呢一個飯放喺度啦，放喺你嘅中間。如果你要嗰粒嘢喺中間嘅話咧，我就覺得係好難嘅，因為咧你要撬嗰個嘢咧，有機會咧塊葉會爛嘅，所以咧我就唔會嗰粒定咧係中間，但係我覺得咁樣都已經好靚仔㗎啦，係。好，咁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哇係，你睇下佢突然間爛咗出嚟，唉，真係 last 一次，掹翻呢個刺先，唔係吉死我嗰陣。退役啊你，退役啦！好，咁啊冚住佢，哇，高得滯添，撳一撳咯。OK 啦，搞掂。好，咁啊跟住咧，你就煲滾一個水啦，然後咧成個蒸籠咧就攞去蒸，咁蒸大概幾耐咧？細火唔使大火啊，甚至乎即係如果你個爐頭有一個好細嗰個火都咁樣嗰個咧，10分鐘 ，OK， 10分鐘就 OK 噶啦。等啲荷葉味攝到入去，咁就夠噶啦嚇。我哋煲個水先，煲滾咗個水，打開佢先，不用太多噶嚇 ，OK， 因為咧你個水唔可以掂到個蒸籠噶嘛，係咪先 ？OK， 好啦，而家咧就放個蒸籠落去啦。基本上就唔使冚蓋嘅，咁啊然後咧個水滾咗啦嘛，我哋就較呢一個細火啦，咁啊等佢慢慢蒸啲水，將嗰啲荷葉味咧再谷落個飯度嘅嚇 ，OK， 10分鐘，10分鐘之後食得㗎啦，10分鐘
熄火，跟住咧我哋成個蒸籠咧就會攞過嚟呢度，哇！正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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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開嚟俾大家睇下先，哇 ！So nice！ 剪開佢啦，嘿！哇，正！哦 ，very nice！ 哇！食嘢啦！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！哦，好香啊！哦 ，very good， 好味，好正，好香。嗱，你諗下，你成個蒸籠攞出去台上面喺人哋面前開咁樣，哇！啲蒸氣出嚟，哇！成陣呢一個荷葉香飄落佢嘅鼻度，然後咧仲要學晒啲酒樓咁樣咧，剪開佢喺人哋面前，打開佢，哇！湧出嚟嗰啲味，你仲唔呃咗好多 like？ 所以咧呢一個荷葉飯咧，唔係太難做，需要少少時間咁解嘅啫。可以試下嚇，試下都無妨喎嚇，威威啊嘛呢啲嘢 ，OK？ 喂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食嘢。Very good。